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一年介紹最後一條影片啊！今次呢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呢一架車啦，係啦。佢都係用紅巴啦，有啲色都唔同咗，啲燈都唔同咗啦。係一田限定啦。今年又比較清晰啲啦，唔好係啦。今年又比較清晰啲啦。用舊保啊，有倒後鏡同埋有個扣喺度啦。跟住咧，一田百貨沙田咁樣，路線都幾襯嘅。有白紅啦，跟住又有咩路嘢啊咁樣。路線280X 嘅經沙田市中心，對唔到腰嘅喂，係啦，都係有 WiFi 同埋月票啦。佢今年冇咗個電視啊。去葵涌村嘅40X又會有嘅，大家密切留意嗰條新片啊。落翻呢架車嚟到對尾啦。兩個係冇電視嘅，一個88週年呢係有電視嘅，係啦。最後一條片啦，呢個第一、第二、第三一年介紹直播影片，係咯，基本上都係一樣啦，都唔同噶啦，都幾靚。但係呢個廣告已經拆咗咯，改翻用紅包同埋呢啲廣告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條影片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